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 Bite Size Cantonese，我係你哋嘅 host Celia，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。呢個 podcast 咧係希望幫到一啲 BBC、ABC 或者一啲學緊廣東話、對香港文化好有興趣嘅朋友嘅。咁呢一個 channel 我會分享我嘅故事啦，去分享一啲學廣東話嘅 tips 啦，講廣東話嘅內容啦。咁今集咧係100% 廣東話嘅。如果你係 beginner 嘅話咧，可以調節嗰個速度，慢慢聽。如果你係 intermediate 嘅話咧，可以試下 shadow 我講嘅嘢，去幫你練習你嘅口語嘅。咁今集係第48集。今集講啲咩好咧？就講食飯。食飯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嘅。咁喺中國嚟講呢，有一句説話叫做民以食為天。呢個意思呢，就係講話食嘢呢，其實係對我哋好重要嘅。以前呢，古代嘅時候呢，皇帝呢就係以人民為主嘅，以人民為先嘅，即係解佢哋皇帝係好重視啲人民嘅。咁而人民呢，就係以食為一個好基本嘅需要。所以喺中國嘅文化裏邊啦，尤其或者喺平時你同香港嘅屋企人傾偈，佢都會問你食咗飯未呀？食咗飯未呀？係一種關心嚟嘅。食嘢唔單止係我哋人基本嘅需求，喺呢一個文化入邊咧，喺溝通上面都係一種我哋愛嘅表現、關心嘅表現。究竟你食得好唔好啊？你有冇定時定候去食嘢啊？呢啲都係你嘅父母啦，你關心你嘅人會問嘅。咁食嘢，我哋可以講食早餐、食午餐、食晚餐。我自己嚟講呢，就比較少食早餐嘅。以前呢，就細細個嘅時候，一定會屋企人就會堅持你一定要食早餐，咁樣先至夠營養，有精力去上堂。咁隨住越嚟越大啦，呢幾年個習慣都係冇食早餐嘅，就可能飲一杯咖啡就已經當係一個早餐啦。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習慣呢？究竟大家習慣係咪會食早餐，定係唔食早餐嘅呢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我以前識有一個同事，佢呢都幾誇張嘅，佢就一日食一餐嘅啫，一日食一餐。咁我都覺得好犀利嘅。可能個個人嘅體質唔同啦，所以我諗如果你想減肥啊，或者節食，都真係要睇一睇自己嘅身體適唔適應到。因為咧，講起食嘢咧，我都有一個習慣，就係斷食即係 fasting， 英文係 fasting。咁我自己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相信 fasting 可以幫身體可以變得更加 digest 得好啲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所以我自己就唔食早餐嘅。咁講起食晏晝啦，或者我哋香港人好多時就咁會講食 lunch， 即係食晏晝。咁有啲人亦都會講係食午飯，食午飯就比較文雅啲嘅一個講法啦。食 lunch， 咁我係返9至5㗎啦。咁有陣時咧，我都會自己準備午餐嘅。咁呢一樣嘢咧就好慳錢啦。咁亦都比較健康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如果有時候比較忙嘅時候咧，就會喺出邊買嘢食啦，可能買一個三文治啦，又或者出去買個炒飯啊，又或者買一個 pasta 咁嘅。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自己準備 lunch box 嘅咧？我自己都幾享受一次過準備晒好多唔同嘅幾日嘅午餐嘅，咁就係一個比較快捷
同埋比較有效嘅方法，慳時間嘅方法，亦都係比較慳錢嘅。我覺得，如果你有個 partner 啦，咁大家食嘅嘢都一樣，咁亦都一次過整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午餐嘅習慣啦。唔知大家食午餐嘅習慣係點樣呢？會唔會係好鍾意出街食嘅呢？忙到不得之了，所以係被逼一定要出街食嘅呢？冇時間喺屋企整嘅呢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喎。咁講到第三餐啦，一日入邊第三餐就係晚餐啦。晚餐咁我自己嚟講呢，一般就會係可能一個禮拜出街食一次，會同朋友啊、同屋企人啊、同先生一個禮拜出去食一次，出街食飯，我哋叫出街食飯。咁就可以試下啲唔同國家嘅食物啦。咁以前呢，可能喺香港嘅時候呢，就會比較鍾意出街食嘅，但係呢，習慣呢樣嘢會轉變嘅，而家就比較鍾意留喺屋企食嘢嘅，留喺屋企自己煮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呢，都會有懶嘅時候，唔想洗碗啊，唔想準備食材呢。咁嗰個時候呢，又唔想出街喎。咁有一個選擇就係叫外賣。喺倫敦呢度呢，咁就主要有3個比較方便叫外賣嘅一啲 app 啦，Deliveroo 啊、Uber Eats 啊，同埋 Just Eat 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係 Deliveroo 嘅一個忠實客戶。咁所以呢，一有覺得攰嗰啲日子呢，唔想煮嘢食，咁我就會係去叫外賣嘅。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煮嘢食嘅呢？其實我自己其實都鍾意煮嘢食嘅，都 enjoy 嘅。咁但係都要睇下嗰一日嘅心情啦，個精力啦，有冇嗰個精力去準備啲食材嘅。咁除咗呢3餐啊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仲有一餐嘅喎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嗰一餐係咩呢？叫咩呢？嗰一餐就係叫做宵夜。咁如果係中國嗰邊嘅話呢，就唔係香港嘅話呢，就會叫做夜宵嘅，咁樣叫法嘅。但係我哋就叫香港人都叫宵夜。咁宵夜嘅話呢，可能我1個月都會食一次嘅。宵夜嘅意思即係代表你食完晚飯之後，大概可能你臨瞓覺之前，突然間好想食嘢，咁就食宵夜。咁食宵夜呢，就多數都係食完飯，可能晚飯之後嘅幾個鐘啦。嗰個時候就我呢就瞓唔着嘅，會有陣時，所以我就會屋企有啲儲糧，就係俾宵夜嘅時候可以食到嘅，就係啲公仔麵啦、杯麵啦，同埋有啲零食啦，有啲零食薯片啊，或者一啲果仁啊，當係啲小食啦，亦都可以當係宵夜咁樣樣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，差唔多。咁都係時候我要去準備我嘅晚餐啦。咁我今晚嘅晚餐呢，希望就整一啲好好飲嘅魚湯，因為我自己就好鍾意食魚嘅，所以我依家就要落去廚房準備我嘅魚湯啦。喺之前嗰幾集我講過話，依家準備緊一啲 How to order 點心 like a local 嘅一啲教學材料，咁我就揾咗一啲資料啦，然後就整咗一個 web page 嘅，咁條 link 咧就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撳條 link 去試下玩個 game，因為有個 game 喺入邊嘅，咁就俾啲 feedback 我，同我用 email contact 啦。咁喺我完成呢個 product 嘅時候咧，你就成為第一個人可以知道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多，多謝你嘅收聽，我係 Celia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